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一個大金冷氣廣告嘅九巴富豪超級奧林比安啦。雖然佢係九巴嘅，都係九巴嘅車，但係就用咗假車牌，即係係啦，但係就唔係100% 九巴啦，係啦。雖然我依家車就本來我細個都有，細個嗰陣都買過一架翻嚟，但係就因為比較殘同埋唔見，同埋個包裝盒俾人抌咗，所以就今日見到就係啦，喺長沙灣嘅年宵市場見到有就忍唔住，係真係忍唔到手，所以就買咗落，就忍唔住，所以就買咗落手啦。係啦，咁個盒就咁樣綠色為主，有隻大金冷氣嘅水滴仔，咁就寫住愛回家啦，跟住有大金冷氣嘅標誌啦，跟住個車個盒頂都係咁樣有隻水滴仔，同埋都係綠色為主啦。跟住佢同埋佢呢個係限量版嚟嘅，佢呢架係啦。後邊就咁樣都冇咩特別嘢啦，都冇咩產品資料咁樣，係都係真寄出嘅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張證書就係咩啦？平時就係摺埋嘅，做咗證書係，但係佢今次係冇摺到，係有一浸咁擺落去啦。咁而家係第816架，咁我原本嗰架我都唔記得咗係，但我都唔記得咗原本嗰架幾多號啦，要得閒抄翻張證書，冇記錯應該冇記錯嘅話，我應該原本嗰張證書都仲喺度嘅。好，開埋個俾大家睇下先，就左邊啦，左邊就係佢係用斧頭型嘅廣告，咁佢都係綠色為主，同埋水貼嗰啲係黐名咗少少唔緊要啦，總之冇花冇爛嗰啲就算啦，係啦。跟住又係一樣啦，有唔知係咪唔知呢句係日文定咩嚟啦？跟住又寫住咩愛回家，同埋有個水滴仔嘅，同埋隻水滴仔喺度，跟住有部大金冷氣嘅同埋有部分體冷氣機喺度啦。跟住車尾就乜都冇啦，係啦，路線就係690，跟住車牌就係 LR8388，咁我估應該係假車牌嚟啦，係啦。咁之前呢個都諗住訂水貼嗰啲去，即係跟翻真車咁樣，再用水貼去遮翻佢啦，同埋訂翻，同埋再訂翻，再黐翻九巴標誌落去，諗住係啦。跟住右邊就係用差唔多十字形廣告啦，就又係有隻水滴仔，同埋有大金冷氣嘅標誌啦，寫住日本溫室管理專家啦，跟住油渣啦，係油渣同埋個散熱水箱，跟住唔知咪寫住，唔知係咪撇康權啦，唔知係咪咁樣寫，唔知係咪唔知佢寫咩啦，佢係咪？同埋我唔知係咪日文嚟啦，咁又係一樣啦，佢係綠色都有啲泡泡嘅嘢喺度，同埋有部冷氣機啦，跟住到車頭啦，車頭都一樣都係乜都冇啦，九巴標誌啊，車輛編號乜都冇，跟住又係用咗假車牌，所以前啲都諗住訂水貼再去，係諗住都係一樣啦，諗住訂水貼再用水貼去跟翻真係訂水貼，跟住再自己用水貼遮翻車牌。咁佢路線就係690去中環交易廣場，係啦。咁佢內籠都冇咩特別啦，因為嗰陣啲模型嗰陣，因為呢架車呢款模型係09年嗰陣出嘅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唔係好舒服，係啦。咁佢就係09年出啦。咁佢就係佢就係09年出，咁佢嗰陣就係要你買大金冷氣，唔知係咪要買部分體機佢先會先至會送呢架富豪超級奧林比安俾你。咁本來我都想嗰陣都有啦，都為咗呢架為咗要呢架模型，所以就要我阿媽換冷氣，但係就我阿媽唔俾得。之後好彩嘅就係電器鋪嘅老闆知道我想要，但係佢知道我想要，所以佢就免費送咗架俾我啦。但係嗰日就
玩到殘晒，我都仲未抌咗。我今日就係特登買翻嘅一樣嘢啦，係啦。咁佢裏邊都係內籠都係唔係話好像真啦，因為始終都係09年嘅產品就係咁上下噶啦，但係都有做到啲八達通機同錢箱嗰啲出嚟啦，係啦。咁我依家就鬆一鬆螺絲俾你試下架車點樣先。好啦，咁我就已經開咗個盒出嚟啦。咁依家就開一架車出嚟，咁依家就試下碌架車，係咁碌就碌過都都暢順嘅架車係啦。聽得唔錯，架車係暢順，因為都好多年冇開，即係啦，都係啦，因為都好多年冇開，都已經即係都擺咗個盒裏邊好多年又冇開過啦。咁架車都算係新淨同埋都暢順嘅係啦。咁段片就介紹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係咁先。